就介紹依啲嘢。依格咧就係行觀塘線嘅 C train， 依格都係觀塘線，多啲喺會行將軍路線比較少啲。跟住依格都會行，同埋都有時都喺港島線或荃灣線觀塘。跟住依格淨係南港島線㗎，我要坐。跟住依格多數我好少坐㗎，依格淨係迪士尼線，依格咧東涌線比較少啲，將軍路線比較多啲，依格荃灣港島觀塘㗎。咁你就咁講呢一格，你要講埋係咩型號㗎嘛？依格就係 M train 㗎，依個係 KMQSC， 同埋依個東鐵線嘅 R train， 佢係淨係中期花春列車係 LR train， 跟住依個唔知乜鬼嘢。呢個係咪高鐵啊？係啊，同埋呢個 Light Max，and this 同埋呢個機場快線嘅 4F train 唔能夠接受。呢格就係 C train 屯馬線嘅 C train。我冇咗呢個字就會變咗呢格㗎啦，但係有咗呢3個字，仲有少少㗎。跟住講埋呢個啦，仲有時間。東鐵線哇，我咪啱啱講咗，途經馬場嘅列車都今日會行，跟住或者係東鐵嚟㗎，係經龍落馬洲，本身係冇呢2個站㗎，係咁㗎，跟住有咗呢2個站。通車嘅時候，東涌線嘅 K train 係20唔知乜嘢1979年起㗎。你仲有少少嘢係未講㗎，有一條線冇㗎，仲有咧係全新嘅 MTR Mobile 係最新嘅 Q train， 唔係東涌西東涌東，呢度係東涌西，呢度係東涌東，同埋呢個米埔嚟㗎，好近落馬洲㗎。挑戰你有東南天觀東，有個他戀比賽，紅大明曉黃太前，樂府靠堂石碣尾，面石活芒確有馬蹄，傲慢天 and one police on the way。紅磡旺角 East 靠運堂太威，13 and Mexico， University 太埔 Market， 太和 and Funding， Sunshine and Yolo and 落馬洲。講完未啊？Hong Kong, this is not fast. Hong Kong, Kowloon, Changi Airport, Asian Run Expo, Hong Kong, Kowloon Olympic, Nam Chung, Lai Kin, Changi, and Sunny Bay, Tong Chong. OK，拜拜。拜拜，下次見。